紅黏土呢種有名嘅泥土，分佈於美國佐治亞州、南卡羅來納州同埋皮德蒙特高原南部嘅某啲區域。佢嘅主要成分係混有微量氧化鐵成分嘅灰白色高嶺土。用唔到幾多紅漆，就將一個穀倉漆成紅色。同樣，亦都唔使幾多氧化鐵，就可以將土壤染成紅色。喺實驗室裏面，可以用磁鐵將呢啲氧化物與土壤分離開，或者係用化學方法減少黏土中氧化鐵嘅含量，令到紅黏土最後只係剩低一啲淺色嘅殘渣。皮德蒙特黏土並唔係由古代嘅海洋或者河流將其他地方嘅泥土沖刷而嚟，佢哋大部分都係喺當地環境下自然形成嘅。呢啲顆粒細小嘅氧化物來自於沉積嘅火成晶體同埋變質岩中嘅鐵嘅礦物。含鐵嘅礦物喺雨水長年累月嘅沖蝕下開始氧化，而且因為所處嘅環境排水狀況良好，更加速咗佢嘅氧化過程。紅黏土沾上衣服之後非常難以清洗，咁大概係因為氧化鐵顆粒呈細粉狀嘅緣故。肥皂雖然可以將油污乳化，進而將佢從衣服上洗去，但係紅黏土根本就唔係油性，所以肥皂亦都對此無能為力啦。